本身咧，其實我哋有第一個 version 其實就係會想，因為隻歌就講自戀多啲啦，或者自己有幾有型，咁我就覺得想 show off 多啲。咁我應該可能用咗皮皮落咩嘅炸先做頭，跟住可能撚Engineer 佢哋幾個咁樣，一班神師好多。咁就係喺你攞一個大環 check 見卡帕啱啱接門口位，然後可能我喺大後邊見佢哋入嚟，好似一班人咁樣。入兩個啦，可能走埋聽咯，啱啱呢啲夠拍咯。咁但係咧，後尾我哋不停可能幾次嘅討論之後啊，都發覺好似簡單啲好啲喎。咩叫簡單啲？其實我哋就係想拍翻大家同朋友之間玩嗰種開心㗎嘛。即係佢哋好耐冇試過，因為成日工作好忙，想一個時間食飯都冇時間，咁不如何不唔且有機會？我哋玩一個 party 咁樣，我哋開開心心玩一晚嘅感覺，就淨係玩。唔好諗其他嘢，即係可能一班人喺度圍緊環境嘅，跟住你喺睇第二就走埋一將軍州區係咯，將軍州區啲小朋友啲嘢，係啦，跟住大頭我企，跟住兩隻跟住就好入型咁樣灑水嚟嘅。其實當中我幾中意 music break 嗰 part 嘅，就係因為 music break 嗰 part 我哋今次都邀請咗一啲 popper。點解會邀請一啲 popper 嚟去玩呢件事咧？因為我哋首先 Elton 係一個都比較擅長呢一種舞種嘅人啦。即係無論 locking 啊、popping 呢啲都係佢比較佢風格多啲嘅嘢，咁我哋都喺度諗，會唔會呢一 part 就俾 Elton 發揮多啲咧？個感覺就係，亦都可以表現到 popping 嘅呢一種 style 俾觀眾知。Just clap your hands to the beat. Now clap your hands to the beat. Just clap your hands, just clap your hands, just clap your hands to the beat.曙光啊！同埋咧，香港你咪做完 focus 咪呢個上嚟呢下4越準就同佢哋好似你咁嘅。我啲嘢少啲就啱。OK， 知道。OK， 知道。係。第一次成日跳舞啦！距離拍 MV 嘅日子仲有4日，過咗12點，隔離嗰3日。啱啱排完可以話係放下心頭大石，因為首先係第一次，都唔算啊。今次其實都未齊 popper，因為今次呢個跳舞 piece 我哋分咗2批人，係啊，最尾嗰批就係樂 Sir 班底啦，平時跳開 Mirror 嘅都有幫手。跟住我哋另外今次私心咧就揾咗啲 popping 嘅老朋友，亦都係跳舞界都真係好有份量嘅 popper join 咗呢個 piece， 所以我哋好開心，即係做到一啲一路都好想做嘅嘢。嗰個一路唔係講緊入行以嚟一路喎，係由細到大一路喎。因為 popping 呢一樣嘢係尤其是我啦，我可能嗰個種子會種得再深過 AK， 咁但係熱情係冇得比較嘅，總之大家開心啦。始終2班人咁樣夾係有啲難嘅，咁所以今次叫做完成咗個大畫面，但係都係唔係齊人嘅，咁但係都叫放下心頭大石。但係做完係一個斜線。
咁因為我哋主要係處理 beatbox 嗰部分啦，AK 同 Elton 其實跳舞一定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啱啱同卡卡咁樣教咗一次之後，其實佢哋都係好快上手，而呈現嗰個模式嘅 feeling 亦都係我哋入邊個 mindset 都係預期之中係 modern 嘅。因為今次咧最主要負責嗰個係卡卡，其實咧佢當初揾我哋同埋我哋幾個分開咁樣夾咧，本身係有109,900個 version 出現咗㗎啦已經，所以就辛苦卡卡咯，俾啲掌聲佢啦。佢哋兩個有冇俾啲咩 task 你哋係排呢隻舞嘅時候？冇啊，冇嘅。最緊要型咯，係最緊要型。我諗 popping 其實呈現嘅方法係有好多種模式嘅 beatbox 嘅成分其實啱啱個 platform 都有好多碎 beat，咁可能我哋排舞嘅時間都會諗下究竟嗰啲 pattern 會點樣拆啊，畫面會點樣睇啊，型得嚟亦都會呈現翻成個感覺效果畫面個 feeling，costume，so far 所有嘢。我哋最 intense 最密集嘅已經冇佢啦，後面就會比較嗰啲歌。咦？好玩！我聽到幾哦。喂，咩啊？我知得幾時？好啊。放慢前上水啦，放慢前。7、8、6、5、3、4，共睇。而家睇咧好似好易嘅，但係 popping 咧需要長時間嘅訓練先至會有咁嘅成果，所以你哋睇下佢哋賣力演出啦。Nice， 好，你啱水邊位？哇，好攰啦先。我第一個好耐冇跳，冇認真跳 popping 啦，亦都終於可以跳自己，係跳啲自己中意嘅舞種，然後可以喺自己嘅歌度將呢個舞種、將呢個音樂擺落去玩，我覺得係正嘅。同埋真係好耐冇咁樣跳 popping 係真係好耐，因為我知本身唔叻啦，我學緊呢件事，但係我一直都好中意呢件事，咁啊終於可以有機會喺自己嘅歌度跳到啦。我覺得興奮在係你除咗自己有得跳之外，係終於喺一個 music 嘅成品入面有呢樣嘢，應該係第一次。同埋另一個開心嘅係今次請嚟嘅 popper 朋友。都係自己入行自己舊朋友啦，老朋友。Louis 都係直情學 popping 嘅老師啦，咁好開心今次係可以同佢哋一齊跳呢一個 music break，然後呢一 part 係俾咗佢哋去發揮一齊去玩。咁而 AK 我本身我都認識佢嘅，咁佢就係即係有跟我上堂嘅跳 popping 嘅時候，佢係一個非常之認真嘅一個學生啦。咁佢對自己要求好高，即係有陣時我教堂嘅時候，我會照正常咁教佢啦。咁但係佢會一路 ask for more，佢係非常之咁樣好 hungry 咁樣。即係我哋啱啱即刻教嘅時候 work 嘅時候，佢會好認真，然後見到你每個好細嘅位，佢都會好執着啊。然後完咗之後，佢會覺得好有興趣，然後好開心。我反而俾我嘅比較深刻嘅印象就係今日第一次見佢，第一次排舞。我唔知道啱啱錄影有冇留低啦。我覺得佢係最 fat out 嗰個人嚟嘅。佢係唯一一個跳到咧成身汗濕晒，跟住咧已經濕晒啦。佢每一次咧 pop 咧，佢都係 boom 咁樣，即係我好欣賞坦白講，我好欣賞呢個 attitude 嘅，因為我自己有陣時即係可能跳唔同嘅 show 啊，或者同唔同嘅 artist 嘅排舞咧就。好少見到，哇！佢仲 fat out 過我都 fat out 大啲跳先。咁我即係覺得呢一個 attitude 好好啊，作為一個幕前嘅表演者需要有嘅態度啦。即係我覺得佢係
對呢樣嘢好中意啦，同埋佢亦都盡佢最大能力去做到最好。阿 Elton 咧就係同我哋一齊以前跳舞，即係叫做玩大㗎啦，有一次一齊做 show， 做事亦都好認真啦。即係譬如話，可能佢會好主動去學嘢，唔一定係淨係跳舞嘅，可能有啲係關於 performance 演出嘅嘢，咁佢都好主動學嘅。一樣啦，都係 Elton 以前陪我哋一齊做嘢啊，做每一件事嘅時候，一定會有啲 point form 會好執着咯，未必個個都明白點解要咁執着啲好細位嘅。咁但係對於我嚟講，佢都有一種工作嘅執着啦，對跳舞藝術嘅執着啦，對表演事業上面嘅執着啦，其實喺以前都係會已經有一個咁嘅感覺同一個影響咯。咁我對佢最深刻嘅印象就係佢落去玩 battle 咯，係因為其實 battle 對於一個 dancer 嚟講，有陣時都係一個幾大嘅好多人嘅心理障礙啊。我覺得佢係會一個衝出去就 show 俾你睇，佢會可能喺個 battle 入面，佢會使出晒佢自己嗰種渾身解數啊，即係又係嗰個都係個 attitude 咯，個 attitude 舞係 skirt 你咧心頭大隻，係啊，我可以俾個時間線俾觀眾了解一下。2月1號就過年啦，喺過年前呢，我哋都係丟緊啲音樂上嘅嘢，錄音啊、music break 啊，同我溝叔叔傾咗好多啊。但係做過咗年之後，然後就開始嚟啦，唔知點解個 MV 期好似無論你幾早準備都係會唔夠時間。咁啊過完年，我同 AK 都有嘢忙啊，跟住同 Dancer 冇乜點夾過。咁2月1號新年完，我哋拍 MV 嘅目標日子就係2月12號。而家係過咗12點，所以嚴格嚟講係而家係2月9號。所以其實大家可以諗到我哋係幾咁嚴峻。你唔好以為拍 MV 就係排好舞就拍得 MV， 你仲有服裝啦、場地啦、crew 啦、檢測啦、棘力卡啦啦。放啲衫入去我哋嘅話，如果有 fitting 啦，我咁樣你咪就係 lift 口嗰啲絲，咁就係唔同嘅。同埋有就我自己 design 做 brand 少少，因為我自己本身我有話今次呢一個 MV 我講嘅主力大幕。哦，我講嘅，好冇啦。係好多嘢準備㗎，所以係好擔心。因為我同 AK 都係一個除咗擔心自己嗰個演出之外，會擔心成個 project 嘅人。所以我哋周不時都捉住阿謙圖問：喂，得唔得啊？啲衫啊、sponsor 啊、飯盒啊，有啲咩幫到手？啲 guest 啊，到時候好多。其實好煩嘅，所以冇咩事唔好做 artist， 除非你好有熱情，好中意啦咁啊。我諗呢個都算係其中一個冇乜點俾時間排，但係就做成品嘅一個 project 咯，即係大家都叻仔，大家都叻仔。辛苦晒！好，今日係咁多位啦。哇，好啊！我想
lobby 應該夠做嘅，其實，因為其實佢都大嘅，係啊，都夠晒做，係啊，咁可以炒多啲頂，可以見多啲呢啲嘢咯，係咯，咁應該夠晒做嘅呢個。新年快樂！全部都係我嘅。發細聽啊！聽啊！身體健康，身體健康，恭喜發財！我要個新年新意事嚟啊！我要廣進啊！健康啊！來運多啲啊！大家都唔使做，你話點就點啦！介紹翻佢哋就係我哋嘅美術組，東方美術。我係呢啲嘅。Hello，我係 Sam， 表弟我係。冇咗精神完全，多咗呢啲。番薯嚟。番薯。而家咧，我哋就係喺 MV 嘅拍攝前夕一日，係啦，我哋就早咗一日嚟set 景。唔好睇我哋有做輕鬆有 chill 咁樣，其實唔係嘅，我哋係做緊嘢嘅。係我做緊嘢。你見到後邊係已經開始。用到啲道具啊啲，只係食埋個飯先開始嘅。咁啊喺呢個工作範圍上，你有啲咩睇法啊？你掉得有啲硬，掉得有啲硬，好玩啊！其實佢哋都係上一次輔導門嘅團隊啦，亦都受大家中意啦。咁但係上次嘅 making of 咧就係話，哇好想睇下啲美術組嗰邊係點啊，點樣 set 啊，點樣 set。而家就話俾你點樣 set。泳池即係房同泳池係兩個主要嘅景啦。今次我哋美術上就冇輔導門話，咁主要就係因為輔導門佢真係已經喺個廢墟度陳咗個景。但係今次就係我哋喺一個類似本身有嘅景裏邊，去擺一啲 props 入去咯。同埋因為今次都係一個 party 咧，今次呢個 MV 係服裝主要個美術嘅。其實成件事我都想美式嘅 vintage 嗰種感覺嘅，即係點樣美式法咧？就可能係今次想揾好多綠色去擺入去啲 props 度咯。水泡又係綠色啊 ，backdrop 又係綠色啊，跟住同埋想太陽光係好殘啊。爆光咁樣嘅，唔係藍同埋黃嘅通咯，即係一種好純陽光殘眼嘅 vintage 感。會有一個走廊嘅，好似 runway 咁樣嘅 shot 嘅，我覺得幾特別嘅。我哋會喺 material 上會用一啲比較奇怪啲嘅 material 嘅，即係譬如可能你行紅地氈咁樣，我哋就會有個藍色嘅毛毛地氈咁，大家睇到嘅嘢會特別啲咯，即係一個 fresh 啲嘅感覺。而家我哋坐喺呢個位就酒店房啦，咁一開始嘅 handover 嗰個位啦。但我哋如果話 handover 嘅話，都係氣球啊，或者倒瀉酒，或者可能有啲人醉，其實好悶㗎嘛。咁可能係會玩一啲 crazy 啲嘅 game，可能係彩色嘅膠化，跟住將一個人就黐咗喺一埲牆度啊，跟住同埋會喺一個酒店房裏邊就可能玩個小型高爾夫球啊，同埋係啊，即係會想加多啲類似美式 old school house party 會玩嘅 game 擺落香港酒店房裏面，咁就增加 vintage 嘅美式感咯。喂，你有志願俾人玩嘅，我志願俾人玩嘅，開唔開心？開心。冇啊！冇啊！攞啦！佢哋有幾個人喺度睇呢個波？去邊啊？工作就係我嘅私生活，私生活就係我嘅工作。你話係咪啊？係啊，啱啊！好，入我都試肥。哇！嚟啦喂！